26號12月3點15分，響大灣咁別啦。拜四有一位懷疑10幾歲嘅變態仔爬入嚟我屋企，稍為等下先。佢係坐一趟 Iswara， 走住嚟啦，走住嚟啦！北響3間屋嘅，離開我屋企嘅3間屋，跑住嚟落水天。而家呢，就響出邊爬緊入嚟。呢個後生仔懷疑係10幾歲，戴一個紅色嘅鴨仔帽，前邊有白色。嚟我屋企偷咗2件內衣、2件底褲、1件窄身 T-shirt。我屋企嘅衫係曬響我屋企嘅旁邊，係啦，就係呢一位仁兄啦，着住一件 T-shirt Sekolah Menengah Kebangsaan Taman Desa Sport T-shirt， 佢將嗰個底衫攝落去嘅袖洲度，底褲呢，佢就接住擠膊嘅。係啦，就係呢條撲街啦，紅色帽，係啦，爬住走啦，而家去。